何先生，我覺得佢係好值得尊敬啦。我真係覺得好尊敬。我覺得即係唔係一定有啲職業就一定要付出生命嘅。即係我覺得做到嘅嘢都係唔多，咁我覺得好想陪佢走過呢段嘅路咯。覺得佢唔應該咁樣犧牲咗，覺得做消防員好偉大，好難過，好心痛。我哋咁多日一睇到呢啲新聞同埋影片，都無法自拔嗰種心痛，好悲傷。途徑係啊，我住附近嘅。初幾日，我哋真係食唔落，瞓又瞓唔着，都唔知點算。後尾我再帶小朋友過嚟現場嗰度做義工啦，做咗2日義工，幫手派消毒用品啊，俾啲受災居民。多謝佢，我哋會永遠記低你，你係我哋香港人嘅英雄。多謝何 Sir。專門嚟㗎，因為我要記得今日㗎，一定要嚟到同阿何 Sir 同佢致敬啦，係啦，佢係真英雄，係我哋香港嘅真英雄，佢捨己救人，犧牲咗自己寶貴嘅生命，以佢為榮，以佢為驕傲。所以頭先我爬上去，企上去個欄杆嗰度，同何 Sir 大聲嗌：何 Sir 你安息啦，一路走好啊！我哋香港市民永遠都會懷疑你。喂，好，你好好休息啦。